歡迎大家回到耀財財經台的直播環節，來到這節啦，是會開通我們的問股熱線2046566，也都歡迎大家以電郵的方式提問你的股票問題，熱線電話2046566，電郵地址 ask@bschannel.com。 我身邊的嘉賓是我們的事務總監郭思智，郭 Sir 在旁邊的。郭 Sir 你好。是，你好。是啊，大家打電話來的同事和你跟進一下今天來講的一些的股份，先講一下就是新地，看到今天來講升幅明顯，其實昨天都破了頂了，今天來講繼續破頂，現在這一刻都繼續就是創緊就是兩年的新高，現在這一刻是最高位123.3，亦都是破頂位來的，升幅超過3%了。昨天來講就1號和13號就升幅很多，但是今天來講見到新地又繼續上了，咁啊，點睇只新地啊？主要藍籌咧，好似咧係逐隻向上推，剩翻一隻匯控咧，就幾時行我都唔知道。咁啊，暫時唔好講匯控住啦。如果大家記得啦，喺上個浪啊，即係上個金融海嘯之前個升浪咧，新地股價咧係高過匯控嘅。我如果我冇記錯，新地當其時最高見過180蚊一股嘅。咁啊，但係咧就點解呢年領啊，尤其是年領？新地估計一路都係跑輸啊長實咧，因為咧新地有大股東有嗰啲官司纏身啊嘛，咁有少少負面嘅消息咧，或多或少咧會令到市場人士咧對新地嘅睇法有少少保留。咁啊呢個事件大家都知道噶啦，唔再多講啦。但係我先講啲基本因素先。其實咧新地喺一路以嚟咧，佢賣樓都係賣得相當好嘅，而且咧就亦都有好穩定、好龐大嘅租金收入，財政亦都好健全，再加上咧土地儲備亦都足夠，未來呢幾年嘅發展，即係話基本因素咧，新地係完全不弱嘅。不過大股東嘅官司咧，就構成咗一個股價受壓嘅藉口。咁啊，曾經一度咧跌到落90蚊左緊嘅水平。咁啊，市場氣氛啊唔係咁好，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但係最主要嚟講咧，都係新地嘅個別事件嘅啫。咁而家咧，大股東嘅官司已經係塵埃落定啦，後果嗰個進度係點，結果係點咧？我哋不表啦。但係最重要就係一啲不明朗嘅因素掃除咗之後咧，大家對新地嘅睇法咧就會重拾翻一啲基本因素啦。咁啊，再講啦，長實呢一次同和黃嘅重組，咁啊，事實上市場嘅反應係相當正面嘅。咁啊，有唔少市場人士咧就憧憬啦，啊邊一隻會係下一隻藍籌會發生同類事件咧？咁啊，大家都去估下。但係以新地本身嘅資產計，以新地本身嗰個實力計咧，其實好容易會成為咧另一隻咧係追股嘅目標。所以股價嘅上升咧，其實或多或少都有呢個原因喺度。但係最重要嘅都係佢嘅基本因素，包括咧土地儲備足夠啦。其實咧就土儲嗰個坐標咧，亦都係比較好嘅。咁加上有好穩定嘅租金收入，咁啊財政亦都健全。咁其實咧佢嘅條件咧根本上唔差。如果唔係因為大股東嘅個別事件咧，股價咧根本上一路以嚟都係跑贏長實噶。咁我自己覺得咧，而家呢一刻咧距離長實咧都仲有少少落差喺度。咁啊短期逐尋頂形態咧已經係展開咗啦。假設長實個股價能夠係一路咬住上，或者試翻近期嘅高位150蚊左緊水平咧，我相信新地慢慢車邊上翻130蚊絕對唔出奇噶。咁啊，只係話咧，大價股買1000股都要成10幾萬，咁如果你真係揸住資金唔係太多嘅話咧，就唯有得個睇字嘅啫。但如果你話資金多嘅，你係一路都有作中線嘅部署嘅話咧，咁而家呢分鐘咧，買新地咧係買貴咗少少噶啦，因為佢100蚊左緊嘅水平咧係停留咗好耐好耐好耐，但往往喺低價嘅時間咧，揸貨者咧就冇足夠嘅能耐嘅。假設100幾蚊買新地，過兩日跌翻落100蚊，又好似買貴咗，又好似買錯咗。總之買完只股份唔升又好，反覆大軟都好咧，總係令到持貨者不安噶。但我想強調一樣嘢，我唔理你新地，我唔理你長實或者和黃或者其他嘅主要成分股，根本上就適宜咧係中線持有嘅。任何嘅短炒人士咧，攞住呢啲主要成分股嚟做一個短炒嘅目標咧，結果都係犯錯嘅，因為佢個股價係升，但係時間係長嘅，你又冇足夠嘅能耐去揸貨喎，又冇足夠嘅耐性去持有喎，最終嚟講升1蚊又唔識走喎，跌1蚊幾毫咧，都係走咗去算數啦。所以咧，絕大部分短線嘅咧都係虧蝕離場，不過唔會蝕太多。
因為始終個資產值係比較厚啦，同埋咧基本因素係強，所以咧喺有波幅而冇升幅之下咧，其實有利於咧係分住慢慢低吸咗個中線嘅部署。咁啊，如果你話有幸喺一個升浪嘅初期能夠追買得到嘅，咁啊唔緊要啦，有錢賺梗係開心嘅事啦，擺低個止賺位。就繼續向上望，剩翻落嚟只係一個問題嘅啫，就係恆生指數能唔能夠成功突破啊？舊年11月17號嘅高位23,313點，如果過得到嘅話咧，即係今個月嘅市不但只係先低而後高，最終嚟講喺未來嗰兩個禮拜嘅交易天咧，指數咧係有機會咧進一步向上推升嘅。咁啊，因為而家冇咩特別嘅利淡因素出嚟啊嘛，況且長和係擺明就格局係砌噶啦。咁啊，中移動嘅股價亦都升到上一個月嚟嘅高位之上。咁啊，個騰訊更加唔使講啦，翻翻上129蚊添啦。友邦亦都係蠢蠢欲動，想挑戰一個月嘅高位。剩翻落嚟最弱勢嘅都係匯控，因為恆指成分裏邊咧，佢佔咗成13.38% 嘅，所以匯控一日未行咧，個大市你總係覺得咧，唉，爭啲爭啲就係咁啊咁嘅原因啦。好啊，先郭 Sir 就用咗啦，即系咧恆指方面嘅成分股方面嘅角度啦，去到拆解翻啦啲本地地產股啊。咁但係其實本地地產股嘅前景，郭 Sir 你又點睇咧？樓市方面啊，成日都大家都關注緊啦，就係美國加息方面啦，會唔會影響翻香港嘅樓市啊？究竟咧係會升啊，定係有所調整咧？咁啊，似乎見到樓市嗰個樓價啦，依然都係向上啊。咁講翻啲本地地產股啦，咁啊，大家都好似依然睇法都比較樂觀啲啊。咁啊，除咗咧就係股價開始繼續推升之外啦，咁另外啦，唔單止係新地有翻咧，就係一個並公嘅仔啦，去到自己去翻增持翻相關嘅股份，連咧就係12有恆地啊，咁啊就係主席李兆基咧，繼續都係先係去到增持翻相關股份噶。似乎佢哋自己都睇好翻咧，就係本地地產股方面嘅前景。郭 Sir， 你又睇唔睇好呢一個板塊啊？睇好，第一就係美國嘅利率咧都仲係低，聯邦基金利率係0-0.25厘。咁啊，港元同美元有聯繫匯率，即係香港嘅利率咧係冇自己嘅政策，一定要隨美金而行噶。所以而家呢分鐘咧，岸息咧都仲係低到2厘幾嘅啫。好啦，好多人擔心美國加息，咁其實美國加息係咩一回事咧？頭先我提到聯邦基金係0-0.25厘啦，我當你係加啦，開始加啦，頭一輪加息咧，估計都係1/4嚟嘅啫，唔會太多，因為而家個通脹係低啊嘛，冇迫切性啊嘛。好啦。加1/4釐息，再加1/4釐息，直至到加到上1厘嘅話咧，呢度有4次嘅加息。每一次加息，我俾你1個月或者2個月啦，甚至乎更加耐啊！即係話咧，就算去到1厘息咧，對金融市場啊，對營商環境係唔會有影響嘅，幾乎可以肯定。因為咧，企業借錢做生意，利率梗係要俾出嚟噶。但係問題，只要佢賺嘅錢咧係蓋過咗銀行嘅利率，或者咧計埋燈油火蠟啊，計埋利息支出咧，佢仲有錢賺。條數好易為嘅啫嘛，做生意個個睇住條數嚟做嘢噶啦。如果話啊燈油火蠟啊，加埋嗰啲銀行利息，啊嗰盤生意係做唔掂嘅，入獄嘅。咁老實講，邊個同銀行借啫？邊個做生意啫？係咪？咁啊，藍籌地產股咧，其實嚟講咧，喺咁嘅環境之下咧，加上咧香港嘅房住咧有好大嘅剛性需求，所以咧基本上咧係仍然可以向好嘅。只係過去一段比較長嘅時期咧，市場嘅投資者咧將嘅焦點咧高度咁擺喺一啲中資類嘅股份度，令到藍籌股咧全部冚唪備受冷漠噶。不過而家呢一刻情況已經逐步有所改善噶啦。好，咁啊，多謝郭 Sir 詳盡嘅分析。呢個時候先同大家跟進下本地地產股以及連同收租股方面嘅最新表現。長實而家呢一冇升跌，最新報143.2，恆基地產啊係跌緊5仙，新鴻基地產升3.3，升幅接近3%，新世界發展升3仙，信和置業升6仙。好，咁啊，先跟進到呢一度啦，呢節時間就差唔多，唔該曬你啊，郭 Sir， 同你做翻申報先啦，提及個股份自己有冇持有噶？啊，係冇嘅。好，唔該曬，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有直播嘅環節。